大哥。我簡單想講兩點，因為即係呢兩日好多傳媒咧就報道嗰陣時咧就指責咧係人民力量封咗條路嘅。咁其實呢個同個事實係相差好遠，因為人民力量由喺呢個嘅修頓嗰度集結嘅地方咧。都是这个的民阵申请游行的路线来的。是不是就是那里不嬲都封了。OK? 咁而到九点零钟呢，人民力量在当时我在这个的政府总部已经上了礼宾府的旁边的花园道的旁边的地方。咁当时人民力量呢已经是想由修顿行过来的，但警方不让行。跟警方随后呢就封晒所有上花园道嘅全部嘅道路，人民力量當時我哋已經喺，當我喺呢一個嘅禮賓府旁邊，沿住花園道行落嚟嗰陣時咧，已經見到警方已經逐步集結，同埋用呢個鐵馬咧逐步封咗嗰啲嘅道路，特別上花園道嗰啲。到我哋十一點零鐘由呢個嘅修頓行到過嚟。長江中心附近嗰度咧，所有嘅道路咧已經係重重鐵馬，同埋咧啲警務人員咧係一重重咁樣封曬啲路口。咁所以咧，封花園道同埋其後有關嘅封路咧，係完全同人民力量無關嘅。OK， 係警方封咗唔俾我哋行，我哋其後冇路行就靜坐喺度。咁所以呢個一定要澄清咧，有關嘅封路。即係嗱，當然其他團體嗰啲嘅行動係一部分啦，但係涉及到我哋參與嗰部分嘅請願同埋行為咧，我哋從冇主動封路。OK， 呢點一定要澄清。第二就係、是、即係我要即係忠告香港政府，我琴日同好多警務人員都咁講，包括警署都咁講，我話你將政治嘅矛盾用警權解決咧，必然導致到呢一個社會嘅矛盾。同埋警民嘅衝突咧，會不斷升級。如果呢個警務處喺呢個通英領導之下，用咁強硬同埋用咁高壓嘅方法處理嘅話咧，嗰、那個嘅衝突同埋嗰個社會嘅動盪嘅危機咧，係會不斷增加。如果你將呢個嘅所謂反抗運動或者呢個抗爭運動逼向地下嘅話咧，對社會安定的繁榮和個動搖咧，係更加劇烈。全世界都是嘅，即係唔好以為拿住個警權就惡曬啊！香港的社會其實很脆弱嘅啫，十架車一齊呢一個嘅壞車封咗主要道路，成個市區半癱瘓嘅啦已經。OK， 我朝頭早揾十架車，幾條隧道壞車，有啲就撞車揩車。有些就穿胎，有些就沒有封了你主要道路，你整個中環癱瘓，這些合法的，你告不到我的。所以如果要鬥智鬥力，即是玩這個抗爭運動的話，全世界的歷史有很多招數可以用的。所以人民力量仍然是旗幟鮮明，每次行動都清楚表達到我們的訊息，我們都無意將個抗爭運動走向地下，但我話俾香港政府聽咧，千祈唔好將個政治矛盾用警權解決。內地都好聰明嘅，內地早前好多啲關於嗰啲收地嘅問題，導致到好大嘅抗爭啊，好大嘅群眾衝突咧。中央都落咗令咧，任何政府如果再出現呢一啲請願或者係因為收地賠償問題出現，即係而引起呢一個嘅群眾嘅騷亂嘅話咧，當地嘅領導人要落台嘅，有啲都因而係落咗裝轉咗位嘅啦已經。咁所以即係香港政府唔好以為過去嗰十幾年或者之前呢個港英治嘅年代用警權可以壓倒一切啊！家下人民已經逐漸覺醒。係嘛？好似呢次要被拉嘅啲人都唔怕拉啊！你再將呢一個嘅運動升級嘅話咧，你嗰個嘅香港嘅警力係未必可以保證維持到嗰個嘅穩定嘅，所以即係我忠告香港政府啊，唔好用警權意圖就以為可以解決到呢一個嘅政治同埋社會矛盾。